大家好，我係遠空間阿 Jack，又嚟到我哋嘅裝修熱知識。上一集呢，我哋又講講我哋嘅裝修人點樣睇我哋嘅電梯樓啦。今次呢，我哋講講我哋嘅唐樓嘅部分啦。以大家所知啦，其實呢啲積大啲，樓底係高啲，寬闊啲，又靚啲喎。咁我哋點樣揀唐樓，揀啲靚嘅唐樓呢？咁第一個地段啊，呢啲位置一定要注意啦。都有咁大嘅歲數，通常呢都有啲大露台啊、走馬露台俾大家睇睇嘅。咁但係呢，揀唐樓嘅時候呢，有啲好關鍵地方，大家一定要注意啦。一個就係我講緊嘅僭建問題。僭建問題咧分成兩種，係咪？一個就係你本身有，一個就係人哋僭建。咁我覺得本身有嘅你就去決定下使唔使買啦。但人哋僭建嘅時候，你都要睇睇咯。究竟我哋僭建呢啲部分會唔會影響到你而家呢層樓嘅健康程度？例如好似漏水啊，有冇鋼筋爆裂啊，有冇承重有問題呢啲地方，你一定要去睇到啊。上面有冇裂痕啊，有冇水印呢啲部分。如果有機會佢哋有僭建，但佢哋冇處理好嘅情況之下咧，就會影響到你嘅生活啦。所以咧，去到買唐樓嘅時候咧，就一定要注意啦。睇到有僭建或者睇到有啲啱嘅唐樓咧，揾個驗樓師去驗一驗，千零蚊買個保險，第日唔會話買咗件貨翻嚟煩足你10幾年啊嘛。希望可以幫到你。我哋遠人空間，我哋下次見。想喺新年住新屋，諗下親戚朋友嚟拜年都開心啊！而家就開始預約設計，保證年前完工。旺季裝修早籌謀，細節落實唔使愁。快啲inbox我哋，免費量尺啦！